啦，買一隻眼睛。最重要嘅元素咧就係察覺嘅，正如我頭先啦，或者隻眼睛啦，咁我就係會喺呢度啦，用心去留意下人客去講嘢嘅時候咧，會唔會係有啲特別緊張啦？咁從而咧就係喺觀察上邊咧，係界咗佢係咪屬於有啲狀況我要處理咯。咁啱真係喺永月尾嘅時候咧，有個人客咧就打上嚟啦。一聽到我有電話之後咧，就突然間係好緊張地就話要投訴啦。咁就知道佢其實會唔會係有啲嘢令到佢焦慮啊，或者擔心啊咁。所以咧，即時我就即係好小心啦，同佢講嘢嘅時候就好小心，問清楚佢究竟咩事。因為佢咁嘅情況啦，所以我就即時同佢講，我呢度我盡量幫你，希望佢係可以 settle 到佢啦。咁我都估唔到，原來第二日佢仲寫一封 complaint 俾我嘅，即係察覺到佢呢樣嘢係好緊要咯。如果你察覺唔到，我哋照平時咁樣去處理嘅話，可能其實我就係收個 complaint instead of 一個 compliment 咯。